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今日我哋嚟學煲湯。最近甲流多發，發熱高燒過後呢，經常會出現胃口差同埋咳嗽等情況。大部分都係因為肺熱病毒引起嘅痰多咳嗽啦，所以恢復期間可以煲多啲清潤化痰止咳嘅湯水。呢個係枇杷花，枇杷我哋就食得多啦，不過原來枇杷花呢都係可以食用嘅。枇杷葉亦都係可以入藥嘅，而春天呢個季節呢，亦都係好多枇杷上市嘅季節咯。曬乾嘅枇杷花係棕黃色嘅，有淡淡嘅清香啦。每次揸一把大概20克左右嘅枇杷花。枇杷花性溫，可以清熱解毒、潤肺化痰，尤其對於傷風感冒之後嘅咳嗽呢，都有好好嘅效果。平時煙酒過多，經常覺得喉嚨有痰唔舒服，亦都可以用枇杷花煲水飲嘅。枇杷花好處有好多啦，一斤一袋裝嘅枇杷花淨係要10幾蚊，所以一斤枇杷花可以用好多次。搭配枇杷花，我準備幾嚿瘦肉，油脂少一啲，尤其係病後脾胃都需要時間恢復嘅油膩啦。紅蘿蔔批皮切塊，化痰止咳亦都少唔到無花果。乾嘅無花果呢，唔使買特別大個嘅，中等比較乾身都可以。另外再準備2粒椰棗，椰棗有甜味，天然嘅果糖，煲湯放2粒可以增加湯水嘅清甜。乾枇杷花都比較乾淨，只需要簡單清洗就可以噶啦。之後我哋將所有食材全部放湯煲入邊，大火煲滾之後轉細火煲40到50分鐘就可以啦。枇杷花煲湯亦都有啲注意嘅，比如寒咳嘅人呢，就唔適合用枇杷花嚟煲湯嘅，會比較寒涼。肺熱咳嗽引起嘅呢，就可以食用枇杷花。湯煲好之後，趁熱加少少鹽調味就可以噶啦。恢復期間嘅咳嗽呢，千祈唔好輕視啊！食療可以解決嘅，亦都可以減少食藥。希望大家都有健康嘅身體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。